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呢，我自己好中意嚟嘅地方。呢個就係一個灣仔嘅文青好去處啦。咁其實呢，你呢眼見到呢度唔係好多人啦。咁呢，我呢就唔 show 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呢，我想保存翻大家嘅私隱啦。咁你出邊呢，仲有好多一啲叫做可以買嘢嘅地方嘅。咁我 show 俾大家睇。咁你會見到呢，呢度呢有大家許願嘅地方啦。咁跟住呢，仲有書睇啦。跟住就有香梘賣啦，有精品賣啦，跟住有一排書啊！我呢啲呢 ADHD 嘅朋友仔呢，成日都要睇下呢個書啊，睇下嗰個書啊，先開心啊！咁咧我就會好開心啦喺呢度呢。呢啲呢書呢都平㗎咋，好似10蚊至15蚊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已經可以買到呢啲舊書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就有啲精品啦，啲文青用品啦，哇！有 Sammy 勁舊嘅呢隻 Sammy，有舊 CD。跟住咧，呢度咧就要有呢啲精品啦。其實佢哋平時咧成日都會搞好多唔同嘅活動嘅，例如畫室啊，一啲二手 CD 嘅回收啊，或者係寫揮春啊。喺呢度咧，你見到咧有咁多畫筆同埋嗰啲叫做顏料啦，咁樣。跟住咧呢度咧就有切卡畫啦。有咖啡啦，有袋啦，啲手製嘅一啲精品啦，跟住仲有畫喺度嘅。咁你有時咧做嘢做到悶咧，可以過嚟睇下。咁你其實咧，你見咧人流就真係唔係好多啦，但其實都算闊落嘅。咁咧係好近呢一個會展嘅，所以咧你見到麥當勞喺嗰度啦，嗰度就係會展嗰條天橋啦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係一個叫做 H Corner 嘅地方啊，係啊，咁 H Corner 呢，就係一個又有 coffee shop 嘅元素啦，又有餐廳嘅元素啦，跟住呢，亦都有呢一個嘅叫做co-working 嘅成分嘅，咁嚟到呢，又可以做嘢啦，佢都唔會趕你嘅。咁你買咗嘢喺度食嘢呢，咁你自己自助咁樣買嘢啦，咁買咗嘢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度坐幾耐都得㗎啦，基本上呢，都冇人會嘈你嘅。去到佢哋9點收啦。呢啲咧寫作嘅人士咧，有時咧都要一啲空間自己諗下嘢啦。呢度咧除咗咧有一個出邊播緊歌嘅空間咧，其實呢度有一個靜少少嘅地方，可以喺度諗下嘢、寫下嘢。咁背後咧仲有靠山啦，好舒服嘅。為咗答謝各位觀眾啦，成日睇我嘅片啦，支持我啦，咁咧喺樓下 comment 書，咁我就會將我自己寫嘅書咧送俾你噶啦。咁你可以約我喺 cafe 嗰度見面啦。咁我哋可以交個朋友，同埋我將我寫嘅著作送俾你嘅。